邊度偷個蛋糕出嚟啊？嚇？生日快樂！你邊度偷個蛋糕出嚟啊？老公生日快樂！黐線，白痴啊！你想點啊？咩偷蛋糕啊？我個蛋糕特登今日跑幾個地方去買翻嚟俾你㗎。唔使送金沙，我唔食嘅。你咁大個仔收過花未啊？未喎。黐線。嗱，生日快樂，攬住啦。咁你許願啦，你許願啦。吹蠟燭。咩？你以為我哋燒炭啊？做乜啫？得啦。咁你許願吹蠟燭啊！生日歌我唱咗俾你聽啊！切蛋糕啊！我哋今晚就食呢個蛋糕啦！咁大個仔第一次收花。係咪黐線㗎？